喂，hello，錄緊。第二條片啊，今日第二條片。咁第二條片講啲咩呢？就係、我相信有唔少嘅朋友都應該收到風咯，收到風呢，就係我哋嚟緊1月底呢就會賣 Type 04嘅嗰一粒嘢嘅。咁我話其中一個原因呢，就係、如果 Type 04開售嘅時候呢，我哋個 Type 01咧就會即刻停止出售噶啦，就唔會再賣噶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 Type 01嘅嗰舊金屬咧，嗰啲金屬啦，嗰啲應該會容易啲形容嘅。嗰啲金屬基本上嚟講就已經俾我用晒啦，咁就好難揾到嗰嚿合金啦，同埋即係好難補到貨啊咁樣啦，咁就應該1月底就會停售噶啦。咁就喺1月底即係1月31號之前嘅話呢，我諗應該根據我哋嘅銷售記錄呢，應該都仲可以應付得到嗰個出貨量嘅咁樣。咁就會預留翻少少嘅咁樣嘅，我嚟做備用嘅咁樣。咁就到1月31號之後呢，就正式嗰個 Type 04嘅售賣就會開始㗎啦。咁先前我有講過 Type 01、02、03、04嘅聲嘅分別啦咁樣。咁03呢，我會直接唔係叫佢做03嘅，我會直接叫佢嗰個叫做個名叫做 Tut 啦，Tut 啦。就可以放翻大家容易啲知得到咧，佢係真係for Tut用嘅咁樣嘅。咁就大家如果喺呢一個月都未咩咧？都未買01嘅朋友都唔使灰心嘅，因為我哋就會喺買04嘅嗰個盲盒嗰度咧，有機會我哋會放入呢個01嘅。咁樣嘅，咁即係大家都有機會咧，就如果佢哋即係如果你抽唔中嘅話咧，可以透過同啲朋友，即係喺我哋嗰個盲盒關注組嗰度咧，就同啲朋友行過嚟交換啦咁樣，咁都可以交換得到翻嚟嘅。我諗應該有唔少朋友佢可能突咗啲01啊咁樣，咁就應該好樂意同你換啊咁樣嘅。咁就02啦，02我哋都。正常嘅話咧，應該係喺嗰個我和我的耳機嘅嗰一條馬年限定版嘅耳機線咧，你購買佢嘅時候咧，就會送一粒02嘅俾大家。咁先前都有朋友喺嗰啲 forum 啊，喺嗰啲咁嘅 Facebook 嗰度咧，有講過咧，就係02咧究竟對比01佢嘅聲係點嘅。我亦都之前都有講過嘅，咁樣都暫時嚟講嘅話咧，擁有02嘅朋友都同我講相當滿意。非常中意，而且就係嗰種嘅提升呢，就係唔可以話單話你係正常咁樣洗9嚿水啊，或者9嚿零水或者幾嚿水可以做得到嘅效果。佢哋形容俾我聽呢，就係差唔多係你起碼係超越咗換一條5、6千蚊，甚至乎6、7千蚊嘅某啲品牌可能過萬嘅耳機線咯，咁樣咯，嗰種嘅感覺咯。有啲仲話好似換咗部機咁，換咗部機我又覺得誇張咗啲㗎啦，咁樣。咁嘅，咁就到時咧就大家多多支持啦咁樣。抽中嘅話，我到時唔會即係如果你抽中嗰個係嗰粒這粒插頭不簡單，這個插頭不簡單嘅01嘅話，佢唔會係跟一粒咯。咁如果你抽中嘅話咧，可能佢就係一粒3.5搭一粒6.3啊，或者一粒3.5搭一粒4.4，或者一粒4.4搭一粒6.3呢一種嘅。咁形式啦，咁你就買一粒，咁你 random 盒，咁你抽中嘅話就有機會抽中就2粒咁樣嘅，咁就1月31號之前啦，大家就記住啦，之後最後機會買得到01㗎啦。咁02仲有另外一個方法獲得嘅就係大家都知我之前就係拍咗嗰條片咧就講嘅，買嗰對耳機啦就會有條線送，然之後再送個02嗰一粒插頭俾你嘅。咁呢兩條片咧就拍得有啲倉促啦，同埋有啲求其嘅。咁如果將來呢兩條片咧，呢種方法拍咧咁求其咧，都好多人睇嘅話，我唔排除我全部片都係咁嘅。咁就今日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啦。咁就希望大家就04出售嗰陣時咧，即係 Type 04賣緊嗰陣時就多多支持啦。咁 Type 04會抽中嘅，即係個盲盒入邊嘅產品咧，我遲下就會公佈個 list 出嚟嘅，會逐一同大家講嗰個 list 入邊嘅嗰啲產品啊嘅詳細資料啊咁樣嘅，咁就
盡可能就整埋個文字版個詳細資料俾大家啦，咁就唔會好似上一次咁混亂啦，除非會啦咁樣。咁就喺呢度講到呢度為止啦，下一條片再見，拜拜。